Hello， 大家好，我係 Grace， 我身邊嘅係 Doctor Lun， 歡迎大家收睇抱抱眼睛。醫生，點解我隻眼成日會好乾嘅？係咪戴 con 隻眼會乾啲㗎？ Grace 確實咧戴 con 咧隻眼係會容易啲乾嘅。點解咧？因為 contact lens 咧即係隱形眼鏡啦，基本上咧就好似個海綿咁樣，佢會慢慢咧將眼球表面嗰啲淚水咧就吸咗。所以乾咗之後咧，有時有啲朋友戴隱形眼鏡咧，到黃昏或者夜晚嘅時間咧，就會覺得好乾，成日好想眨眼，睇嘢蒙蒙地，或者有啲痕咁嘅噃。我有支戴 con 專用眼藥水㗎，點解滴眼藥水隻眼會舒服啲嘅？嗱，滴咗一啲隱形眼鏡專配合用嘅一啲藥水咧，確實可以增加眼前邊咧淚水嘅成分。咁你嘅隱形眼鏡咧裏邊唔怕佢吸咗你啲水，所以你眼球表面嘅水咧更加之豐富。嗱，呢啲水好緊要嘅噃，因為佢會保持你嘅眼球表面咧冇咁缺氧啦，同埋個養分、氧氣都更加充足嘅。咁你隻眼就會舒服好多㗎啦。除咗滴眼藥水，仲可以點隻眼至唔乾呢？戴隱形眼鏡咧，我哋要注意時間咧，就唔好太長啦。嗱，千祈唔好戴住瞓覺噃。每日咧，其實戴6到8個鐘頭咧，可以考慮除一除你隱形眼鏡啦，就戴翻個眼鏡咧作休息嘅。記住咧，定期驗眼，一定要去你嘅視光師或者眼科醫生度咧睇下戴隱形眼鏡有冇戴到眼部有其他發炎或者唔舒服嘅噃。啊，咁我明晒啦。